先老闆 Albert 各位貴賓啦，各位親愛嘅同事，好多謝大家俾我呢個嘅機會，我可以上嚟同大家表達下呢2年裏邊我嘅感受啦。我唔希望我會感動到眼淚，因為我唔想我啲眼睫毛甩。好感恩可以入到 Altruist 呢個大家庭啦，因為呢度所有嘅事都好美好啦，對於我嚟講，因為個氛圍真係好好啦，你哋。咁我都相信係因為源自於有一個好老闆啦 Albert 啦，因為由我第一日開始識你呢，我就覺得你係一個好慈祥啦、好主動啦、好可愛啦，又好有活力嘅一個醒目後生仔啦。咁我好多謝你真係獨具慧眼，睇得起我啦，係啦，可以即係 invite 我入嚟呢個大家庭啦。咁其實一開始呢，我都係一個兼職嘅一個諗住做下先，唔知係點嘅呢咁樣。反正自己都要理財啦，諗住都唔想做死一世護士咁樣啦。咁都要為未來打算嘅。咁所以呢，就入嚟學下嘢啦咁樣。咁但係呢，做下呢，就估唔到呢，而家都原來已經做咗全職做咗2年啦咁樣。咁喺呢2年裏邊啦，好多謝阿 Albert 咧，即係你成立咗呢一個平台俾我啦，咁令到我可以亦都好多謝咁多位嘅 service provider 啦，你哋提供咗好多唔同嘅產品，令我可以用唔同嘅嘢去幫唔同嘅人啦。另外就想多謝阿 Jenny 啦，因為你喺我仲係 PAP 嘅時候，同我成日都講話阿妹唔使驚㗎，咪講咯，try 下咯，又冇唔會冇一忽肉㗎嘛，所以而家仲有咁多肉啦。咁係啦，咁另外呢，就好多謝 Brandy 啦，你將我 refer 咗俾阿Derek 啦，Derek 做我嘅 manager 啦。咁我係超級勁多謝你，因為如果冇你嘅 refer 唔會係有 Derek 做我 manager 啦。咁我勁感謝好多謝萬 Sir 呢2年嚟對我嘅不離不棄啦。咁我諗我阿爸，即係今日我阿爸同我家姐都嚟咗，佢應該都唔知我係點樣諗法啦。咁我好多謝你呢2年嚟咧對我嘅不離不棄啦。即係喺我好失意嘅時候，你係其實我帶住紙巾，我聽你講，係啊。好感恩你唔怕我日日對住你喺度喊啦，喊足3個月啦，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咁樣。但係你都每日同我喺我對面聽我講嘢啦，咁同埋都係希望我開心啦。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幫我啦，咁樣。所以你多謝我嘅同時，我都好多謝你，係啊。係啦，我好多謝有你嘅開導同埋開解啦。如果唔係，有你嘅開導同開解，我先有機會上嚟同大家講呢一番説話啦。咁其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點解嗰陣時咧，我啱啱入行嘅時候，我都覺得咁奇怪嘅，點解做 insurance 嗰啲人全部都咁 positive 嘅？因為原來你個人係真係要開心，你先去 attract 到一啲好嘅嘢，所以我都好多謝萬 Sir 你嘅鼓勵啦，令到我相信我自己，我係做得到咯。係啊，因為當然好多唔同嘅聲音啦，我轉行點解有好好地有護士唔做啊咁樣？穩定喎咁樣，但係呢，我好開心，我最近見翻我一個喺 Altruist 識嘅一個客戶啦，佢同我講睇嚟你好似做得仲好過你做護士喎咁樣。係㗎，而家真係幾唔錯㗎咁樣。咁我如果唔係Altruist，我即係而家我有呢個成績，我都唔會咁樣同到佢講，因為當時佢識我嘅時候，我都係啱啱初出茅廬啦咁樣，係啦。
我就係想同大家講，要相信自己做得到，咁你就會做到噶啦，咁樣咯。咁我都希望呢樣嘢可以 mold 得到我往後嘅日子啦。咁另外我好想多謝我嘅 teammate 啦，特別係包括但不限於 Tommy 大師兄啦、阿 Karen 啦，咁仲有隔離嘅呢個Anita Fan 啦。咁我好多謝你哋呢，喺我呢2年裏邊呢，成日都提點住我啦。就算我有啲嘢我都唔識問嘅，你會主動同我講啦，甚至係主動教我啦。咁所以我好多謝你哋啦。跟住我仲有好多謝 CS Team 嘅 Fanny 啦，同埋 Sherman 啦，你哋成日幫我拆彈啦，同埋 Sherman 我好多謝你成日都自己行過嚟同我傾偈，同我 share 你嘅 experience 啦。咁仲有我好多謝後勤嘅同事啦，包括但不限於 logistic 啦，logistic 又係包括但不限於 Cancode 啦，無敵精明眼啊 Mimi 啦。咁因為有你呢，我啲單先可以好順利咁過啦。跟住阿 Toby 啦，Toby 又係好幫得好我手啦，成日我有啲乜嘢佢都會即刻幫我處理啦。咁 GI 部門嘅同事呢，我特別想多謝呢，包括但不限於阿 Ken Chan 啦，因為你真係好無微不至嘅對我，即係我頭先係啦，即係你我啱啱先初出茅廬，我真係唔識 GI 嘅嘢，但係你都好落力咁樣去解答我問題，唔嫌我煩啦。咁同埋我好多謝 Brian 啦，Brian 又係覆 email 覆到9 PM 都繼續覆咁樣啦。跟住好多謝阿 Vilia 啦，Vilia 又係好幫我手啦，即係好多嘢都係即食麵 instant 咁樣幫我處理啦。咁我都好多謝啦，啱啱呢一屆上一屆嘅 A 級嘅 committee 啦，係啦 Lucas 啦、阿成啦、Irene 啦、Scott 啦，因為我好多謝你哋好體諒我，你哋唔批判嘅態度啦對我啦，因為有時我真係我話我要遲啲先到，我甚至有啲嘢做唔到啊，你哋都唔會話即係對我有啲咩批判啦，係啦，咁亦都好支持我，好多謝你哋啦。咁另外呢，我好想就係多謝我嘅阿爸啦，我嘅屋企人啦，我家姐啦，因為呢，即係冇你哋呢，我嘅 support 呢，我都唔會企得到喺呢個台度啦。你阿爸你從來都冇過問過我點解要轉行啦，你只係盲撐啦。咁同埋你亦都好信任我啦，你所有嘅保單都俾我跟啦。咁我都好多謝家姐你對我嘅支持啦，即係你只會 care 我開唔開心，我做得開唔開心。同埋好多謝你管理晒屋企所有嘅嘢啦，令我好安心咁樣可以喺呢個行業發展咯。希望所有嘅同事呢，就生意蒸蒸日上啦，大家同進步啦。咁多謝 Elchus 啦，祝你生日快樂，業務蒸蒸日上，個個同事都開開心心做多啲生意。多謝。